好，大家好，嚟個大市分析，咁就4月4號，咁美股大跌啦，因關稅大跌，咁嗰啲關稅嗰啲嘢我唔講啦，咁重點講下個股市先，咁恒指依家4月4號就假期啦，咁夜期都好似都冇得睇，但係你見到期貨就係214㗎啦，咁之前所講嘅命中晒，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要 join 我個會員啦，我都分析晒嘅。就算我唔會員，我都盡量喺呢段 channel 嗰度會盡量講多啲我個人嘅睇法啦。咁我諗暫時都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如果你有 put，你或者你高位有貨走咗，應該可以避過嘅，係咪？好簡單嘅其實。咁你 keep 住聽我，咁當然要 like and share and 分享啦，係咪？嗱咁即刻嚟晒命先，唔好意思，睇圖表嘅。嗱咁依家美股就2日 gap down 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喺啲日 gap down 之後呢，我都 day trade 咗，show 咗喺嗰啲會員度嘅。咁我哋一日都1萬幾千咁樣都容易出，因為呢啲市咁直不甩跌，你都比較容易做嘅 day trade。咁今日又係啦，係咪？咁尋日做啲 put 啦，咁贏到唔少錢嘅喎，都戰績都唔錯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可以聽翻我哋點講啦。嗱，呢度上個星期嘅段片嚟㗎。如果通脹又升，失業率又升咧，其實個市即係跌落去。如果一跌落去咧，嗱你問我咧，就4,900㗎啦。4,900係咪啊？跌落嚟啦，依家都5,000幾啦，未跌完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啦，港股啦。係啊，如果再跌咧，但係呢度最後嗰啲守埋啲千零點咧，如果打穿就好核突㗎啦，就要去到213。213啦，係咪？所以美股跌咧，嗱跟住嗱，我仲想講咧，我喺呢度個會員咧，我 release 咗出嚟俾大家聽嘅，我只係俾啲我啲會員嗰啲人聽嘅，咁都結果就我叫佢 put 蘋果啦，蘋果依家都200蚊度啦，係咪？咁你哋自己聽翻啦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好唔好啊？咁蘋果亦都係 AAPL，喂，唔知點解真係，好彩嘅真係跌穿咗添，我叫你呢度 put 噶嘛，係咪？呢度啊，呢度係啊，呢度 put 噶嘛，咁結果跌鬼晒落嚟啦，唔止200蚊添啦，跌多10蚊添。嗱咁依家評估下大市啦，咁跌落去，咁點算呢？幾時食糊咧？嗱，其實我覺得如果我哋尋日 put 咗㗎，都俾啲成績大家睇下，樣樣都有啦。嗱，依家證實下先，恒指呢度咧就喂213啊，期貨 ADR 已經係啊，咁命中咗啦我哋，咁我哋好彩咧又都做咗啲 put 嘅。嗱呢個就應該我做咗喺228嗰度做咗 put 嘅。依家213都入價1,500啦，係嘛？咁呢張嘢值1,500啦，最少都加時間就可能2,000蚊，咁呢個都一張都萬幾蚊嘅咯喎。咁我哋又做咗啲乜嘢啊？我買啲頭先買啲 CFD，之前買啲 put 咯，依家停咗，應該聽日又1,500咁買得好細嘅，不過應該有幾百美1,000蚊美金內咯，係啦。咁啱啱我哋亦都做咗啲細注嘅 SPY put 啦，都有2,000幾美金啊，2,500幾美金啦。咁好基本啊，呢啲咁嘅嘢。咁如果你哋聽到識做，點解點做？咁贏咗錢嘅，咁WhatsApp 我或者留言話俾我聽。咁打個一字啊，贏到錢；輸錢打個二字啊，留言啊嘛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又係再加上我諗上咗堂嘅同學都會更加好啦。嗱，啲日咧點解尋日要做 put 咧？我呢個阻住晒跌咗佢先。咁就係因為佢呢個圖咧，尋日係真正係破結構啊！佢呢個仲係理論上仲係上升個結構，仲可以升嘅。咁結果一關稅嗰日都跌咗出嚟，game over 咗啦。咁今日中國嗰邊又還擊啦。其實呢啲咁嘅市咧，只係兩敗俱傷嘅，咁跌定先好正常。
唉，咁搞下搞下就去翻2018年啦。唉，嗰啲嘢都慢慢再嗱，2018年係咁樣跌㗎。咁遲啲分析下啦，再揾啲圖。咁但係你問我依家跌就跌到幾多點呢？應該嗱，依家今天呢，曾經最跌過呢就17%嘅。啊，呢啲咩618跌啲再先啦，唉，阻住畫面咁花。咁啊，由最高位到呢度呢，最高跌過17.45%。即係其實老實講好癲嘅，即係由原本係7%，2日跌10%，2日咁啊，所以唔使跌停啦。咁但係呢啲位啊，唔係好支持呢個位，我覺得好明顯係嘛？at least 到呢度啦，係咪先？支持阻力互換位啦，咁啊21%，咁啊4000九咯。咁咪但係咁快跌完，我唔知啊成件事，我覺得醞釀點都係衰嗰啲嗌交。咁如果係嘅話呢，嗱補充多少少啊，即係如果依家咁快嗰度，即係之前我冇預咁快，如果快成咁呢，可能有機會掂4500，即係我覺得4500同4800嗰啲位呢，4800、4900呢啲位呢，同埋4500啊、4500、4600呢，我都會考慮揾啲地方長線買上咯。嗱，其實你成日聽啲貴佬好中意教你啲人買 leap call 噶嘛，呢啲 at the money 嘅 call 買到一年多後、年半後咁嗰啲值得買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到時咁，但係都有個風險就係驚跌完之後唔係即刻升㗎，可能係 console 我哋話，即係好似 Bitcoin 嗰啲咁啊。你 Bitcoin 跌完之後呢，喺度餓一陣先升都得㗎嘛，係咪？S&P 就嗱橫行你又輸錢㗎啦。係啊，咁我覺得依家都係今晚成晚都係跌啦。依家都係3點17分嘅凌晨，咁我專登出咗咁夜，最 update 大家個市啦。再臨尾嗰半個鐘升咗幾多啊？俾佢升翻100點又好，咩都好啦。嗱，其實佢依家跌咗落嚟呢，跌得太多啊，係咪？嗱，咁如果佢要回呢，佢都係回得，即係要回再跌咯。我覺得有啲難搞嘅，但係呢。佢今次咧其實係點樣跌咧？係一啲類似旗形啊咁啊跌嗱，咁有量度目標嘅，即係所以有啲人係 put 唔到嗱。咁有啲個咧，今次咧就其實5200係一個位嘅支持阻力，咁跌深咗啦。咁我覺得依個係正股圖嚟㗎。咁我覺得第一關就1:1啦，下一關就1.618啦，有機會。咁4751係好合理嗱，呢啲位啊，呢度頂住，咁可能又去到呢啲位。佢而家打穿咗，其實嗱，跟住呢一度其實如果再跌都好快嘅，咁所以我依家有啲 put 我都冇食到佢嘅，由佢再 keep 住佢咯嗰啲 put。咁我覺得冇問題嘅嗰啲 put，咁就一路玩落去啦，係啦。咁或者今日可以食得住咯，今日都2日跌咗500點啊，有冇500點啊？唔止啊，喺呢度跌落嚟㗎嘛，呢度跌落嚟㗎嘛，700點啊，跌咗成係咯接近咯。咁好恐怖嘅，而家跌得5100啦。咁同我目標4900爭嗰200點啫嘛，係咪？咁成件事都嗱，你唔好咁快慢慢升嗱。其實我諗等我哋吹雞啦。你最好如果喺我個會員呢，我吹雞會快啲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依家啲量度目標去到呢度㗎啦，係啊嗱。如果唔會跌咁深應該，其實你話係咪要熊市咧？依家熊市咗啦，係咪？咁咩熊一、熊二、熊三嗱咁嘅？如果真係咁癲呢，熊一呢？即係如果我唔知佢邊度回調啦，因為佢未跌定啦。佢會回一個0.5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會唔會回翻上去我唔知啦，係啊。我咁一關關睇啦。呢個係一個 A 浪咯，at least 都 A 浪會有個回調 B 浪，再有個 C 浪嘅理論上應該。咁所以依家回得咁跌得咁深，食部分糊啦嚇。咁仲有個 B 浪去買啦，或者買翻升咁嗱。記住個 B 浪係升㗎嚇。咁而佢個跌浪1:1嘅，咁呢啲之後再講啦。依家就係解釋翻個市況先啦。
咁同埋晒命咯，主要係因為又中啦嘛，係咪？成日都贏，成日都中咁，唔知點解嘅，真係因為識咯，係啊。其實你唔使聽咁多咁複雜嘅嘢嘅，你聽我 channel 咁都夠㗎啦。嗰啲數據都係死咁講緊數據啦嚇。啱啱出咗失業率啦，升咗啊！鮑威爾又講嘢喎，係啊。咁鮑威爾話 r e b a n change 咗，聽講話。咁啊死啦！嚇即係個市場啲人諗住你減息㗎嘛，吹咩唔減？咁啊但係今日就都有啲嘢冇跌㗎喎，好似咁好似話呢個乜鬼啊？越南啊，同侵好似傾到掂數喎，聽講話唔使減，即係可以。我唔知佢叫傾得掂數咩和解係咩意思啦？我唔知佢啱乜咯。嗱，總之就 Nike 咧係升5%反升，越南嗰度好似話關稅變大，由90幾% 變零喎，我唔知啊，係啊，其實好慘啊，應該做生意設廠嗰啲應該嚇到瀨尿啊！咁依家嗱，尋日咧就防守性股都會嗰啲咩 Johnson 都係升嘅，我睇下巴郡都跌啊，今日全程都跌啊，即係咩啊？真正嘅熊市嚟嘅。之前咧一開頭嗰波咧係啲防守性嗰啲啊，咩Johnson 啊，嗰啲 United Healthcare 嗰啲係升嘅，依家90%都跌。咁其實啱啱熊市係乜都跌㗎嘛，其實所有嘢都唔值錢。之前嗰啲故事全部都係騙人的，即係嗰啲夢幻嘢冇晒夢幻，全部都變翻價值，真正嘅價值，真正價值其實全部都唔值錢㗎啦，係咪？咁啊情況就係好複雜啦！依家同我最尾嗰半個鐘頭試得好挫嘅，好難玩嘅。你 day trade 嗰啲要完結㗎啦。咁美股好清楚啦，嗱，即係佢會跌落去。嗱，你唔好依家 put 啊，其實唔理想啊，因為你冇份，你錯過咗就錯過咗。我哋 put 一定要喺個靚位 put，係啊，恆指都係。咁恆指啦，呢個係真係恆指圖嚟嘅。咁佢213係咩位咧？就係呢度，呢度 retest 呢個位，放大啲先。點解佢喺213啊？就係呢支針頂嗰度企一企佢咯。咁我諗佢跌深少少嘅，就係嗰啲個橫行頂嗰度支持咯，係啊，日線圖。咁但係聽日星期一一開始已經打咗落去㗎咯喎。咁你話咁我買唔買得？我覺得你唔好搞住啊。其實美股未跌定咧，全世界市場都唔會好嘅。嗱，美股跌，即係你講咁多次啊，啲人咩東升西降，唔知西升東降咩都好啦。總之美股跌，全部都唔好，同埋中國還擊都唔好，所以你諗下跌得幾快？我喺246嗰個 put 落嚟㗎嘛，真係好勁啊，係咪？啱時間，我啲會員應該識嘅全部都，佢246 put 咗落嚟呢度，你竟然食咗3000點嘅跌啊！即係熊市都贏錢我哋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技術嘢啦。其實你全部都複製做到嘅啦，學習到，跟我個培訓，跟我個訓練都會做到。咁希望大家有興趣就加入啦，係咪？咁亦都日經都講㗎啦，都係講上次講打喺度，一直不甩跌晒啦，根本都全部都中。你咩股都唔好買，走嗰啲都要走嘅之前。咁啊，美金啦，美金急升翻上嚟喎。今日其實美金跌晒落去啦，亦都係嗱，成件事我覺得倉贏咗㗎，即係佢搞咁多關稅啦，美金跌啦，佢搞咁多關稅咧，個美金要跌先有意思㗎嘛，個美金跌咗落嚟啦。咁如果嚟緊個Dodge 嗰個部門炒咁多人，失業率只會越嚟越升，聯儲局最撈尾都要睇數據，都要應息，最撈尾都要減息，不過唔知幾時減啦。係啦，咁大致係咁啦，咁我諗都冇乜嘢好講㗎啦。咁熊市嗱，你最好咧可以選擇就乜都唔做，唔做嘢係最好嘅。係啦，你冇你份係最好嘅。咁你如果你想短炒嘅，你就聽下我講咯。係啦，咁我諗大致就短 update 啦，長 update 咧，我喺個會員嗰度再更新啦，係咪？
咁其實真係曬命咁樣嘅啫喎，冇咩分析。唔係熊市有咩好分析嘅係咪？你都知熊市冇咩好分析嘅，其實最好就係上邊走晒，咁啊 put 少少咁樣贏到咁樣咯。咁依家係傾食唔食糊，我啲朋友嗌我啊，喂食糊啦！咁睇下先細圖。咁呢度畫翻個比例先啊，最撚尾係咁啊，升得好勁啊，升翻上去啊咁啊。咁我諗最撚尾嗰半個鐘係比較波動嘅，好勁喎，升50點啊短臨尾。嗱咁都到晒目標啦，day trade 嘅，咁我諗佢最撚尾收市好難估係邊個位㗎啦，但係食得就食啦，係咯。咁我諗盡量 take 嗰啲 profit 先啦。嗱，Bitcoin 係升翻嘅依家，咁我諗下個星期都唔會太差嘅可能，係啦。咁恆指就一定係打落去㗎啦，咁我哋就食糊先㗎啦。咁成件事就係咁啦，咁都中晒啦所有嘢。咁我諗嚟個短暫嘅 update 先啦，咁睇下有冇機會再拍多條片講下啦。咁但係真係唔好買股票住啊，長線都唔好買住。係啦，你唔好心急，係啦。但係我覺得都係嗰句㗎，我哋2627我哋會贏翻錢嘅，特別27年係啦。但係你話26年中咩時間，暫時冇乜頭緒係啦。依25年都仲係開頭啫嘛，4月頭啫嘛，係咪4月4啫嘛？咁成件事就慢慢觀察住先啦。咁啊，了解住個市啦。其實最簡單嗱，佢已經真正跌咗落嚟破結構 gap down 跌2日，跟住應該會回上去再跌㗎啦，係啦。所以反而我唯一就係研究下短測，睇下邊個位就係會做得再 put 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就 join 我個會員啦，係啊。再有興趣嘅就聯絡我上堂啦，係啊。咁我會同你訓練下啦。咁我有個依家嚟緊會開個群組俾我啲學生嘅，咁我哋分享我即時嘅交易，希望我哋成日都賺到錢，我賺到錢個方法亦都可以分享派咗俾大家，咁一齊賺咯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